早晨，咁多位早晨。阿立哥，介紹下個新成員叫咩名？哦，阿彪哥你好，彪哥。我哋阿彪哥極友嚟㗎。我要向阿彪哥學習。啊，真係㗎。好跟子彈嘅，唔會走嘅。如果你有空氣咧，嗰啲汁嚟。好，早晨啊，老細。早晨啊，華聰。大家都好啊。大佬，人稱老細啊，唔係話虛。幾個上嘅喎呢度？呢條橋舊時過隔離嗰面對面嘅都得嘅，而家都唔得添。後邊啊！咁禮讓嘅你兩個？梗係啦，相敬如賓啊！上山啦，上山啦！立哥，嗰啲松枝好好食啊！係啊，唔係一邊都未聞過，食完個口都麻麻地嘅。哇！以前成個口金香啊！咁中而家得啊，都得。好實嘅，好實嘅。我前日去過嚟講係，即係應該變晒質誒，唔該唔該。變晒質。應該。哦，係咪？啲人啊，好多都係嗰啲個，好似類似。喂，咁我不如我抽出嚟，喺街頭路吉者咁樣。搞到我咧，哇死啦！害到我家想學名難歌啦。好鬼好聽喎！好啦，慢慢行啊，慢慢行啊，有得搣啊！阿 B 呢係有幾十一身家慢慢搣啊！呢啲衰嘢咧，我哋行到嗰起飛鵝山，喺飛鵝山行到啊，搣到我哋嗌救命呢啲衰草啊！呢啲衰草最衰啊！聽就係聽啊，唔識講啊，唔識唱啊。佢嗰度或者有人識唱咧，咪拎直接出嚟。好啊好啊！哇！嗰個張蓉蓉嗰把聲啊，哇！真係一流啊！係啊，佢 U turn 都喺嗰度，好快啊嘛！佢都唔理你啲車嚟緊，佢都唔理你就抽過去啲友啊！
Billy，仲有排搣喎你，你幾十一升身家，有排你搣啦。睇下嗱幾多？啊，真係犀利啊，真係。阿樂哥介紹下呢條先，和英山係嘛？而家呢段咧？呢班大細路啊！老細腳軟啊，我點行啊？哎呀，我軟，我軟，我真係腳軟啊！喂，我條褲穿㗎啦，大佬。好啦，啱晒啦，你啱埋先就啱啦。唔係第一次啦，係嘛？級唔級噃？就係望佢穿。喂，睇住我氹啊嚇！慢慢啦，慢慢啦。哥，係一個美好回憶啊！人哋買嗰啲好人啊，跟台款啊，斜咁樣。喂，邊個有瓜快啲攞出嚟！阿美人，呢條夠啊，夠啦，夠啦。係啊，好快掂啦，好急急口先喎。阿哥，有冇牙㗎？大年紀，喂，打到我嘛？最幾啊？咁要咗開始6蚊賣咗啦，點解？睇見佢咁勁啊！打牙。我見到啊，我係又老細，係你老闆，乜都老細真係。你老闆唔好意思，呢度有邊個姓李㗎？我啊，你啱啦，佢係你老闆啦，啊，叫得啱啦。嗱，我講俾你聽啊，做乜嘢啊？今日咧有個人係最文靜嘅，
以前你哋成日話佢係收音機，你一嗱人哋而家收晒聲，我諗壞咗。喂，大佬啊，我求人哋而家咧思考緊。喂，我頭先話俾你聽，正話俾阿 Billy 窒過，呢個手機要換㗎，聽日換㗎啦，聽日下。佢話：唉。 Dry cell 冇電都係唔好出嚟啦，慢慢過啦。係啊 ，OK，嗱，小心啲啊！假話講實字就變真話，我就想變真話。小心啲，小心啲啊，好難啊！好嘅。係啊，喂，繼續。你真係想老闆唔飲茶咩？行快啲兩步。 你話唔使即係要啦，嚇？唔該晒。好啦，俾條路你行啦。多謝你。你哋唔係賺佔中嘅，俾條路你行啊！佢啊，千祈唔好浸，係啊，因為佢上流有村啊嘛，哦，租嚟拍。咁啊係。佢上馬大落嚟嗰度啊，馬山村嗰度啊，污糟咯。係啊。霎過有人住，同有人住就污糟嗰啲間浸咯。係啊，我哋喺度霎過你食嘅，呢條都唔好。咁快做咩啊 ，Billy？華哥，唔該。就到咯喎。到邊行咋？落啊，行啊。係啊。慢慢啦，慢慢啦。係啊。阿華唔好行石級嗰度。收到。行呢度。好轉啊！石面好轉啊！阿華忠，係。影完呢條得。同我影一樣啊。OK。你拍完呢條。要行要攀個位置就唔上㗎啦。收工未啊，立哥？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。我收工啦，飲茶。收工。收工啦，差唔多啦。